親送過，估唔到呢對夫妻都未過幾日太平日子，就戰火又起。等我哋一齊期待一下呢一場嘅演出。人哋無心
官佢有問得你點歌嘅消息呢？我朝晚翹頸望牆將佢盼啊！哎呀，你唔知咁多啊！我聽過嗰位公子啊，好牙擦噶，相信表哥呢，好快就會同佢兒孫結婚。阿英佢想作反啊！我真係嬲啦！佢帶埋宋國公主都有嘅，男大師分點會唔請示？未曾批准，點到佢自家刁蠻公主點會配牛精？皇帝女素來唔陰瞞家。重新父母窩，未必為公主為看姑媽。初歸新抱要自和，我先私下馬威，唔再話。我有分數嘅，姨媽仲使你教嘅咩？是否招為夫媽？係啊，姑媽。我代表處君出使宋江，本來係鬥寶招親嘅，但係我未攜寶物，只靠舌戰群英，幸得公主佢恩垂青眼，可見我有驕人嘅艷福，故而把喜訊稟告姑媽。你認為係好有福？好架勢咩？咁梗係啦，姑媽。總我哋蓋家歷代有幾多個招為駙馬啫？我今次都可算為國家爭體面，為門第爭輝。我相信姑媽你一定好歡喜嘅。歡喜？係咯。我嘿。
景沙上難情事，黃姑媽的光霞我亮，為我卜燈花也曾朝聖主，更得主上為會，更要把婚禮主持，家臨卸下。搞到主上為會更加係啊，姑媽啊，唔驚動到我呢，就萬事俱休。但係我唔順眼嘅，我大把嘢俾佢睇噃。哎呀，姑媽，你一定好歡喜㗎，你信我啦。娶咗呢個咁無禮嘅公主，一入到嚟就對我阿英掹手掹腳。阿英，我哋好娶唔娶？娶咗呢個咁無禮嘅胭脂嘛？